嘅朋友仔，咁就嚟過年啦，你哋派唔派紅包嘅？咁咧，派我屌啦聲啊，唔大方你死噏得出嚟嘅。嗱，你哋平時派唔派紅包嘅？嗱，我哋嘅紅包咧，今年係咩年啊？馬年係咪？嗱，你睇下啲馬仔啊嗱，睇下啲馬仔靚唔靚？係咪9.9啊？係。嗱，咁咧我就冇，我紅包入邊咧我就冇錢噶吓，咁咧我咧就咁樣，我哋個紅包咧就9.9，9.9，嗱好鳩靚嘅，1、2、3、4、5，佢有幾種款式㗎？你自己入去靚唔靚？靚靚唔靚？嗱，想封紅包嘅，嗱就係咁樣。咁我有個品牌方咧，佢話9.9咧就4包，抵唔抵？抵抵唔抵啊，梁仔？抵嘅係咪？咁算啦，咁嗱我咧就送咁我自己咧就佢9.9 4盒嘅，咁我咧我就送多盒紅包俾你，好唔好？咁咧就祝你哋恭喜發財，好唔好？好。你哋要嘅就出聲啦喎，佢個質量好靚啊！佢係個刺繡款嚟㗎，刺繡款嚟㗎，一包有一包，你睇清楚啦喎。嗱，咁我咧就對你哋夠晒大方㗎啦喎。一包係六個啊？一包6個啊，唔係5個啊，閪仔，一包6個啊。係啊，佢5包啊嘛。佢你4包，你叫佢5包加埋咪30個。冇啊，我得4包喺度㗎咋。佢一開始係4包，跟住你叫佢俾多1包你，所以我而家咧今日咧就俾多包你哋，等於5包，就30個，啊抵到你爛啦嚇，質量好靚嘅。嗱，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 1、2、3，上車！9.9 5包嘅紅包，有1包係阿小圓送俾你哋嘅，冇40個啊！你想要靚嘅，我話俾你知，今年真係嘅，今年咧，你用呢個嚟封張5蚊，唔係封張100蚊啊！封張10蚊都得嘅，其實封10蚊就得噶啦。我哋本地人咧封10蚊咧，一般都係呢啲噶嚇。咁你睇睇，你睇下靚唔靚？你靚唔靚？你睇下馬到功成係咪？而且鏈接入邊仲有唔同款式㗎，如果你鏈接入邊有唔同款式㗎，有90份。你唔使要買呢個財神嘅，都可以揀嗰個財神㗎。有人話人哋90個嘅，你買90個嘅，你覺得咧？你封個5蚊，你貼唔貼？你連個大利是封你都係爛嘅。但係我呢個利是封咧，佢個質量係好靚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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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鳩柒靚。我唔係同你講9.9。如果想要多啲嘅，你一次過備夠嘅，你可以要90個啊，跟住27.9，佢有90個，佢就更加慳。90個啊，27.9抵到你爛啦，係咪啊？冇啊，你買沙江墟嘅咁樣嚇，10蚊8包，你買沙江墟我冇嚇。咁因為咧人哋啲質量好靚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嚇。你睇質量睇款式，你唔好攞嗰啲即係好差雞薄英英嗰啲嚟對比先得㗎。好靚㗎，你買就買啦。哎呀，嗰幾蚊雞仲喺度啊，結結格格嘅係咪先？你仲送多包俾你，屌嗱聲啊！我唔知啊，我覺得我啲靚咯，9蚊雞，你仲想點啊？你買乜春啊？你買乜柒啊？係咪？好抵㗎啦，我啲質量靚啊！唔係一樣㗎，4包咋，5包啊，唔係4包啊，6你個屎忽啊6。一包裏邊有6個，30隻。一包裏邊有6個，跟住到手5包咧就有30隻啦。30個啊，識唔識得計啊？貴條鐵啊，貴咁樣都貴，3毫幾支個，你發瘟喎，3毫幾支個紅包你都話貴，咁你買乜春啊？屌你封5蚊雞，你連個紅包都差到貴咁樣嘅，我屌你嗱聲嘅真係，唔係鳩路嘅係咪啊？啊，剩翻冇多啦，買啊買，唔買啊柒走啦吓！喂，揾到做乜春？係點樣？段姐姐晚上好啊！係段姐姐，你想下個小氣泡面膜啦？琴晚你開播又冇賣貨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。